我哋而家慢慢正式開始。咁嗱，而家大家望住我有好多唔同嘅笑容啦。咁我就想大家放開呢啲外面嘅嘢，我哋全部合埋眼啦。係啦，合埋眼，包括影相嘅都可以合埋眼。當我哋喺咁靜嘅時候，你有冇諗過自己曾經一個好真誠嘅笑容，其實係發生喺乜嘢嘅時刻呢？會唔會其實嗰個笑容係去到我中學同一班朋友難得唔使跟住爸爸媽咪去出去玩嗰個興奮嘅笑呢？定還是慢慢長大之後開始我做嘢啦，我生活咗好耐，終於可以攞到獎，得到大家嘅認同嗰個自信嘅笑容呢？甚至係我同我另外一半喺一個 wedding 上面，我哋喺一個好溫馨嘅誓詞，回想起大家嘅經歷嘅嗰個好感動嘅笑容呢。咁我哋而家呢一刻呢，當你諗到呢個畫面嘅時候，你將佢記住佢，記住嗰刻嘅感受。咁你可以選擇開眼啦，或者去繼續合埋眼聽我講下我呢個故事啦。咁我想分享呢，就係我自己喺小二嘅時候啊，小二嘅時候我係點樣呢？就係一個班入邊咧成70幾人。咁我係點樣？男男女女都有㗎啦，你班係咪好大啊？好多人。咁我見到一個男仔攞住把鉸剪，左手，右手咧就點樣？哇！啲頭髮好長，我就睇住佢連夠佢啲頭髮，然之後下一秒就一刀就剪咗佢。咁喺我嚟講，我做咗啲咩咧？你覺得我會係點樣啊？或者如果你係我，你突然之間見到前面嗰個女仔，但係好似我邊頭髮咁長，一下就剪咗佢，得翻咁短喎。咁大家都諗緊嚇親，我唔係，我即刻就嗌：喂，你停手啊！做乜剪咗啲頭髮咁短啊？咁我就呢一下啦。咁仲有啲咩反應咧？其實我下一下係，但係因為老師係叫我戴文玲出嚟啦咁樣，咁我梗係出嚟啦。佢諗緊梗係讚，即係梗係要點樣都唔係唔讚我啦，係咪？佢就話：戴文玲，你唔覺得你自己好嘈啊？你啱啱，我係㗎啦，就係咁。但係剪咗個女仔頭髮喎，咁都好嚴重咩咁樣？咁咧佢下一個咧，佢下一句嘅動作係點樣啊？Diamond，佢就攞咗個咧嗰個叫咩啊？膠紙座，就咧即係攞咗個膠紙，佢就黐住咗我個嘴喎。係啊，咁我嗰一刻咧就係咁小二啫嘛。佢咁我覺得好委屈，因為黐住我咗又講唔到嘢，我咪翻埋圍啦。咁我嚟講就覺得，哇！原來呢個世界係唔可以俾人講真話嘅喎。然後我就伏低咗啦成程。咁最後咧好搞笑，我啲同學就以為丹文妮唔舒服，佢哋已經唔記得咗其實當刻係有啲事情發生咗。咁我其實就嗰陣時小二開始咧，我個人就開始靜咗好多啦。原來係唔係咁樣玩嘅？咁我就係一個眼中好靜嘅小朋友啦。咁我好彩個轉變係一個關鍵嘅位，就係我去到我升小6嘅一個暑假。咁咧就有一個 Miss 就見我放學就翻屋企啦嘛，我一拖三，我2個妹同一個細佬。咁翻去就喂，戴文你過嚟啊咁樣。哇！我嗰刻其實我反應係做咩事啊？因為其實原來呢個嘅一啲陰影咧就一直喺心入邊，我就戰戰兢兢做咩事啊？就話喂你會唔會想畫畫啊咁樣？我話使唔使錢㗎咁樣啦？係啊，咁唔使啊，我咪好啊，我去畫啦。咁我嘅第一堂我係點樣發現咧？即係第一次試畫畫嘅時候，大家因為個蘋果都係填緊色啫嘛，填緊紅色。咁我係點啊？我係其實咧已經紅色之餘咧，又填緊黃色。咁咧再畫下啲陰影。咁我心裏面係覺得，咦，我畫得真係幾靚喎，比起其他人。咁我自己其實心裏面係認可自己啦。咁然後我又問咁點時又問大家覺得點啊？我就話 Miss 你覺得我呢幅畫點？佢就講：咦，你幅畫真係我未教你進階，你都開始畫咯喎。咁我話係啊，其實我笑就係咁樣。咁你繼續畫多啲啦咁樣。咁我嗰刻就提自己，其實當我自己咧開始欣賞到，咦，戴文玲唔係淨係 academic 喎，我發現咗原來我自己畫畫呢一方面我係比人係多啲諗法同埋快好多啊。咁我嘅笑容就開始嚟啦。我就好想去講就係，我哋其實當我哋自己認可咗自己咧嘅嗰個嘅笑容，我哋記住佢，慢慢就係當其他人慢慢長大嘅時候咧，就唔好因為其他人講嘅嘢咧，去令到自己
個笑容唔見咗啊！所以有冇諗翻起啱啱嗰個畫面係點樣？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你最真誠嘅笑容係已經係唔係可能係好耐之前啦？我哋嘗試攞翻出嚟，記住我哋自己嘅呢一個嘅笑容咯。咁我今日咧一樣咧係會帶嘅一個蒲公英啦。蒲公英就係講緊提翻自己，你有啲乜嘢你想做嘅，你一個願望。當你有呢個願望嘅時候，我哋係放心去真係有勇氣去做咁嘅追夢嘅呢個笑容咧，我哋就記住。當我哋有呢份嘅笑容嘅時候，人與人之間嘅其實信任慢慢就嚟㗎。同 Man 哥一樣講，真誠嘅笑容唔係就講出嚟嘅，係因為你之前嘅一啲唔同嘅你嘅行動，人哋係感受到，而係想同你一齊去相處落去啦。我哋就係記住呢個蒲公英。